好多人以為其實努力賺錢就係對家庭最好嘅愛，但係其實真係唔夠㗎。我係一個心臟病患者，如果當初我就咁走咗嘅話，我嘅父母、我嘅女會點呢？我今日賺嘅錢可以停止，但係佢哋嘅生活係必須要繼續。所以一份足夠嘅人壽保障就係當我哋離開以後，佢可以幫我哋負責到底嘅工具。如果一個人冇人壽保障嘅話，佢嘅愛真係不值一提。而一個要經歷病痛嘅人，其實已經好痛苦㗎啦。如果冇醫藥卡嘅話，我哋就要眼白白睇住自己辛苦打拼翻嚟嘅所有儲蓄，一切規劃好嘅計劃都要全部送走，功虧一簣。你要知道，而家嘅醫藥費真係可以一張單就收你皮㗎啦。所以一個醫療保障就好似你堅硬嘅保護罩一樣，去幫你守住一切你辛苦打拼翻嚟嘅所有。而最悲慘嘅劇情就係人還在，自己卻變成屋企人嘅負擔。呢個真係一個好殘忍嘅事實。生活開支係永遠唔會因為我哋病或者失去工作能力而停止嘅。我哋嘅 dream house 啦，我哋嘅 dream car 啦，我哋嘅另一半啦，我哋嘅仔女啦，甚至乎我哋自己嘅衣食住行，每個月嘅開支係仍然都要負擔嘅。所以一個收入保障，特別對一家之主嚟講係非常之重要嘅。收入保障就係當我哋諗低嘅時候，我哋嘅屋企仍然可以屹立不倒。如果今日你係撐住石頭家嘅嗰位，我想同你講一聲 You are the best， 辛苦啦！但係你需要嘅唔單止係努力，更加重要嘅係點樣設立一個完整嘅保護系統，去保護你自己同埋你最愛嘅屋企人。